幸運兒會中獎先。首先咧，第一份我哋就會抽呢個一對大嘅白熊公仔。好，恭喜呢個朋友。跟住咧，第二份咧，我哋就會抽呢個一對嘅生蠔 BB。好，恭喜呢個朋友。跟住第三份嘅獎品咧，我哋就會抽呢個一對切卡哇嘅大公仔。好，恭喜呢個朋友。跟住第四份嘅獎品咧，我哋就會抽呢個兔兔切卡哇公仔。好，恭喜呢個朋友。跟住第五份咧獎品咧，我哋就會抽呢一個 Kurumi 一番賞嘅1號獎啊！睇下邊個會抽中獎先。呢個係一個坐墊嚟嘅。好，恭喜呢個朋友。跟住之後第6號獎咧，我哋就會抽呢一個 Cry Baby 嘅車厘子公仔。睇下邊個會中獎啊！呢個好得意啊！好，恭喜呢個朋友。跟住第7份獎品咧，我哋就會抽呢個 Chip and Dale 嘅邊毛公仔。好，恭喜呢個朋友。跟住咧第8份獎品咧，我哋就會抽呢一個嗱布布3.0嘅盲盒，睇下邊個會中獎先。好，恭喜呢個朋友。跟住第9份獎品咧，我哋就會直接抽呢一個紫色嗱布布幸運公仔，睇下邊個中獎啊！好，恭喜呢個朋友。跟住最後啦，最後嘅大獎咧就係呢個小春嘢啦，睇下邊個會中獎啊，中個大獎啊！好，恭喜呢個朋友。咁我哋就抽完呢10份獎品啦。